士多波，你個頭髮好有型喎，一邊藍色一邊青色嘅喎。係啊，你唔知咩？而家點知啊？咁犀利嘅你。係啊。这么 fashion 的老板娘就在石冈布工业区的顺记海鲜大炒。虽然地点偏僻，但生意好到爆炸，全场爆滿。周末晚上還要排隊，很多有錢人特地來吃。有冇咩靚魚咁啊？紅棗咯，紅棗啦，紅棗全刀蒸招牌蒸，招牌蒸係點樣㗎？即係嗱，竹仔線米骨又有咁樣擠落去嘅。今日有嗱嗱仔好靚喎。哎呦，我要嗱嗱仔就係要。嗱嗱仔。老板寶刀未老，大力斬海鮮。老板親力親為，所以要有點耐心等哦。紅棗招牌蒸來啦！這裡的海鮮出名夠新鮮，滿滿的蒜米特別香。來過下球來。茄子蝦球，蝦很肥美彈牙，爆炒喇喇仔，吃起來很麻煩，但鮮甜包子，爆炒燒肉，這個夠力有鑊氣，自己消費不是業配哦。七星斑。炸腐竹和炸雲吞。我呢個就係咖喱排骨。Yes。哇，靚。靚冇？哇，靚啊！靚啊！我其實呢度開咗幾多年咗嘅。一讀幾年。咁佢上嗰度咁大隻呢個石斑魚係咪真嘅？呢個係100幾kg嘅呢個。而家幾十稱嘅呢個。而家仲有冇？而家食細咗。